嗱，嚟到呢個悦型新城嘅話咧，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但係喺悦型新城入邊，僅此一套可以拎包入住嘅，仲係花重金裝修。咁啊，先睇下細節位先啦。入翻嚟呢個入門關，呢個位置咧，我相信整個小區冇幾多嘅業主肯花重金去打造，換咗對門嘅智能門。咁同埋呢邊入戶花園，佢做咗個書房嘅。咁啊，一啲細節嘅改動咧，我同大家去睇睇先。二手房最重要係睇廚房，重災區嚟。而且呢邊可以做到咁四正，嗱，過嚟 show 個細鏡先，不鏽鋼一體成型嘅，有呢啲櫃門，你唔好話佢個抽煙機呢度好重油煙啊，摸落去隻手係唔立嘅，保養得好好。南北對流陽台，呢邊陽台咧，佢就做咗一個簡單嘅風窗，做咗一個係洗衣間嘅。好啦，再過嚟呢一邊，先補數據先，171方，整體全屋咧做咗個係大金嘅中央空調。細節位有得係嘛？佢本身係5房，但係佢而家咧就改成一個4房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呢邊係一個小朋友間啦，可以到時你自己做翻個房間都得。咁呢邊咧佢本身係2間房，但係佢做咗一個係套間加衣帽間。嗱，呢邊，其實後期呢邊可以做成一個書廠又好，或者係套間都得。咁呢邊啦，其實房間都唔細㗎，我 OK 好四正。呢邊係向北嘅。咁好啦，再過嚟呢邊睇睇個主人房。咁其實整個悦型新城嚟講，想揾一套真係可以拎包入住嘅，我覺得真係屈指可數，冇幾多套。但係呢一套保養得咁四正，而且佢嘅裝修亦都唔慳皮嘅。地板係用咗係大自然，地磚係用咗東鵬，咁所以佢嘅用料亦都非常之好。同埋而家目前業主嘅話咧，亦都係屬於急售，咁價格亦都非常之驚喜。想實地睇房了解價錢嘅，評論區留言。